活在當下唔係呢個意思，都係呃撚你嘅。一個微信整過嚟，成個宇宙行晒啦，你都唔覆人。睇風水睇八字睇一大堆古靈精怪。子文啊，而家好多人話反內卷。第二係為自己而活，比如話我而家25歲嘅時候，我就諗我35歲以後究竟要點做？喂，35歲以後嘅事35歲先算啦。咁究竟活在當下呢一句説話，我哋應該係要點樣去理解呢？嗰啲可能係俾嗰啲老人家或者係一啲段子曲解咗。活在當下唔係呢個意思。首先第一個，如果你話你預測未來，冇人預測到嘅。假嘅呢啲，邊個話預測到？睇風水睇八字睇一大堆古靈精怪嘅咩紫微斗數嗰啲，冚都預測唔到。有個心理學家話你將來一定成偉人啊，嗰啲都係呃撚你嘅。可以好清楚咁同你講，真正你可以為未來進取做到一啲事蹟出嚟嘅，就係做好眼前呢件事。但係做好眼前呢件事，我俾個建議，快得嚟做好，圍住呢兩個原則嗰度。嗰日朋友叫你幫手，一個微信整過嚟，跟住你輪迴嘅，成個宇宙行晒啦，你都唔覆人。咁人哋就會對你嘅信譽唔得，你嘅責任心唔得。好多時候我哋組個活動，跟住你係負責買嘢食嘅，買多就唔買少，呢啲係你嘅責任心問題。而且點買，去邊度買，你清楚知道，你就有咗呢個經驗，係累計出嚟。你心機啊，你得㗎你。冇錯。係啦，所以每一件事做好，你先再同我講將來。你依家同我講將來，其實係呃人。我同你講，我都係動緊你。其實做人嘅事唔係咁複雜啫。關注我，你遇到嘅問題會揾到具體嘅答案。